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One Man Bang Bang 頻道。咁咧今日咧就同大家嚟到呢個新城市廣場啊，呢個 Sanrio 嘅 Character 嘅 Pop-up Store，呢個 Sanrio Character 嘅期間限定店。咁咧佢咧就喺新城市廣場就一期就1樓東翼咁咧就呢個咁嘅期間限定店咧係就由4月29號到5月27號嘅。咁咧大家咧如果有時間咧可以咧嚟呢度睇睇。如果中意 Hello Kitty 啊、Melody 啊、水怪啊呢啲咧咁啊可以咧嚟呢度參觀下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一齊去呢個 Pop-up Store 嗰度咧現場直擊一下。好 ，Let's go！ 哇！你見到好多人排隊喎，排隊做咩啊？排隊俾錢啊，應該個個都應該有啲戰利品喺手啊。好，咁我哋咧好由呢一度咧喺個入口度開始睇下啦。哇！呢一度咧一入嚟咧就見到咧有呢個水怪啦Hangyoudon。嗱，呢個水怪咧其實咧大家唔好以為係新嘢嚟嘅，其實咧佢呢一個角色咧有咗好多年㗎啦，只不過咧一直咧都唔係話咁多宣傳嘅，咁等咗都唔知有幾多年啦，10幾20年啦，近期咧就終於 hit 起上嚟啦，真係終於俾佢擔正啦，做主角，有自己嘅尊貴啊！哇！呢度好多嗰啲水怪嗰啲呢個菇筍，有呢啲掛飾，俾個價錢大家睇下嗱。其實都幾得意啊！呢個水怪，哇！呢度咧又有一櫃嘅掛飾，哇！睇下幾多呢啲掛飾，哇！呢度咧可以俾你企喺度咧，喺度同水怪打下卡，哇！都人頭湧湧啊，真係。哇！嗱，見到咧好多嗰啲水怪精品啊，呢度啊！哇！呢啲餐具呢個碗都幾得意喎。呢度有嗰啲咧有啲證件牌嗰啲。拖鞋都有啊！哇！呢啲衫仔咁得意啊，小朋友着啊 ，BB 仔啊應該。哇！呢啲袋仔，哇！跟住咧呢度咧一系列嗰啲水怪公仔啊都有。哇！其實都見到咧，好似越嚟越多人中意呢個水怪喎，真係。我記得嗰陣時咧，有間拉麵店咧都同水怪咧做 crossover 嘅，整啲水怪拉麵喺呢一個長沙灣 D2 Place 嗰度嘅，好似咧越嚟越受歡迎啦喺香港。好，咁睇完水怪咧，就去睇其他嗰啲 counter 啦。嗱，見到有 XO 啦呢度，好咁跟住咧就呢個 Kilobi 啦，嗱，仲有啲咧其他咧Sanrio 系列嘅公仔啊。Melody 啊嗰啲，當然唔少得 Hello Kitty 啦。佢現場咧仲有呢啲遊戲玩嘅，69蚊咧就抽呢一啲咧掛飾嗰啲。有
唔同款式嘅 Sanrio 公仔啊。咁你見到好多人咧都喺度排緊隊啊！大家咧如果離開可以喺度碰碰運氣啊，睇下會唔會抽到啲限量版啊！哇，都相當多人喎！呢一個期間限定店，你睇下排晒隊喎，真係排隊俾錢啦，同埋抽嗰啲鎖匙扣嗰啲。歡迎咧都係呢一個水怪嘅，有佔咗一半地方係呢個水怪，而嗰啲人流咧都集中晒喺呢個水怪系列嗰度。咁佢終於守得雲開見月明啊！呢個水怪等咗咁多年啦，呢鋪終於擔正啦。哇！呢個環保袋幾得意喎，呢個環保袋159.9呢個環保袋。哇！仲有其他呢啲有記事簿有文具嗰啲喎。好，咁我今日咧喺呢一個 Sanrio Character 嘅期間限定店嘅報導咧就係咁多啦。咁大家咧記得咧把握時間啊，因為呢個期間限定店咧就係到5月27號嘅啫。咁喺新城市廣場1樓東翼。咁咧大家有時間咧記得嚟呢度睇下，特別係水怪嘅 fans 啊，因為呢度真係好多水怪嘅精品。我諗一定可以滿足到一大群嘅水怪fans 啦。好，咁呢條片睇住咁多，大家咧記得 like、comment and share 我呢條片啊，同埋記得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啊。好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